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九龍豪宅嘅 Henry。今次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喺上虞嘅3座嘅低層多室樓，上面積990尺，3房1套單位嚟嘅，連埋功能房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睇。目前以呢間係個租盤嚟嘅。咁首先入到嚟呢個玄關位置啦，就做一張鞋凳攞嚟換鞋。咁附近呢啲都係個收納嘅空間，攞嚟放鞋櫃。咁然後就見到一個好豐富嘅客飯廳啦。咁而且咧望到佢個裝修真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佢呢度就一個防手櫃，然後我哋再去到廚房位置先。廚房一個長方形啦，咁焗爐啊、雪櫃嘅設施都應有盡有㗎啦。會備明火煮食、電磁爐，然後呢個後面就一個小平台。然後喺廚房嘅側邊就係工人房啦。咁工人房呢度就做咗2格嘅上下層。然後我哋再出返去客飯廳。咁喺客飯廳嘅最後邊咧，就係一個小花園。咁如果係中意嘅，就喺度種下花，培養下興趣。喺客飯廳嘅正中間，連接住3房1套，同埋一間浴室嘅。咁首先我哋睇浴室先啦，呢度咧就做一個旗杆嘅設計，然後喺正對面就一間睡房啦。咁睡房都係朝向東北邊嘅花園，可以望到啦，呢度都做咗張好大嘅床。然後喺隔離嘅呢間睡房咧，就係小朋友嘅睡房啦。咁都做咗上下格床啦，然後有啲書桌同埋收納嘅空間。咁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嘅裝修設計其實都比較心機嘅。然之後呢度就係主人套房啦。咁就做咗一個3邊落床，有個梳妝台，咁啲收納嘅空間。咁然後呢個位置就好適合坐喺度傾下偈、飲下茶，然後出面望住啲花園嘅花。然後我哋再去到主人房嘅套廁啦。咁呢度仲有一個旗杆嘅設計。好啦，我哋今睇住咁多先啦。如果有任何查詢，歡迎致電69077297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